見到啊？見唔到，見唔到啊！真係見唔到啊！行高啲啊！呢度啊，呢個位睇到，過嚟。呢度夠高。呢度有個窿。咩點啊兩位啊？係咯，呢個女人，有呢個男人，呢個男人，呢度。你喺樹窿，嗱我指俾你睇，呢個方向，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乜見都見唔到。吓真係見唔到㗎？見到座樓啫而家睇唔睇到？見到少少，而家就見到個頭。係啊，見到個頭同個身。好，擰轉，睇住。淨係見到個頭同個身係到個頭個身㗎啦，冇腳啊坐喺度啊嘛。傻啊！你盤膝而坐，點會見到隻腳啊？誒呢度咪見到啦，呢個位。想唔想抱啊？有啲乜嘢啊？食物乜都見唔到，乜都見唔到。仲衰，踎低啲啊，踎低啲，見唔見到？你踎低啊！乜都見唔到，淨係樹窿嗰個。我淨係見到嗰座嘢，紅色嗰座嘢見唔到。好好啦，冇嘢啦，行啦我哋。原來冇嘢啦，咁耐真係。你真係見唔到？你見到座樓啫？呢位睇唔睇到？有呢個位，呢位，呢位開揚啲。阿小 P 仔，你搞幾耐啊？小 P 仔，嚇呢度。見到啦，呢度開揚啲啊。見到見到見到，咩喎？啱咩？好嘅，行啦，快啲啦，趕路啊！嚟啦，快啲啦，唔趕路啊！呢個話快啲，一個唔趕路，搞笑。整鬼難啊！大力，睇佢亂咁上落嚟啊！而家矮得滯，mark 唔到個位嘅。好，爬山行側邊。人路。係啊，小朋友。係啊。646米而家。嚇？咁啊？幾米？咁快？咁快咩？咁簡單嘅喂，係咯，大佬，有好多級嘅大佬。有咩全香港最難嘅？有冇用啊？有好多山嗰啲爬嗰啲嘢。未到，落山先係，落山先搞係。咩啊？吉嬲啊！牙刷刷，而家計唔計埋落去啊？都未啦。 300幾即係去到最高頂係咪啊？係啊，我係600幾啊，你落翻去㗎嘛？簡單喎。嚇？見唔到？又好牙難刷，幾簡單啊！不知你唔好冚到相機啊！你呢度呢級咁高，上嚟呢一級虎骨，睇住唔好冚到，睇住冚到。哇！睇住虎骨。 Okay, you go. Go, kid. Thank you, thank you。 Thank you. Do it。對嘅，對嘅。簡單簡單。邊度啊？行邊度啊？咩？叉路係。行直路先。行啊！你想啊？我睇下條路啊。行啊！